地龜啊？呢啲陸龜嚟噶，陸龜唔識游水噶。它現在有8公斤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anny 啊。呢一隻咧係肉包，肉包咧係一隻東部嘅透明陸龜。我哋今日咧準備去散步啦，大家睇下我仲同佢哋買咗呢個新嘅座架，我就唔知道氣喘咁樣同佢哋去散步啦。我而家咧就可以推佢哋出去啦。希望喺推佢出去嘅過程中咧順順利利，唔好蹬到佢有屎有尿咁樣啦，係咪啊？你合咗啲啊？新嘅座架咧，今日咧係第一次出街噶，而且咧都係肉包新鮮試坐噶。今集咧你新鮮試坐，你翻嚟咧唔好同萬姐講，知唔知啊？唔係一陣萬姐就打你啊！我哋咧係一個關於爬蟲啦、關於洋龜啦、關於小動物嘅頻道嚟噶。如果朋友仔咧都係中意呢一方面嘅話咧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要準備出發啦。我而家要放佢落去個座架嗰度。叮叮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咧準備出發咧，我哋一陣間再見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啦，我哋去散步。我而家打發個單手推住佢咧，好難控制啊！我都掉咗喺一邊嗰度而家。For the dawn of freedom's light。我而家咧唔使孭住佢咧，膊頭就舒服咗好多啦。但係我推住佢咧，而家一隻手拎住個相機喺度拍咧，都有啲難搞。而家有架車掟嚟掟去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個車入邊咧，當佢鋪咗個厚少少嘅墊，因為咧我驚推佢嗰陣蹬下咧，去到嘅時候咧就成架車底都係屎尿啊，咁又冇得玩，佢同佢翻屋企洗。係啦，推住佢好似 BB 車，我要推住個仔去而家。好啦，我哋到阿婆井啦。我哋到咗阿婆井啦，咁就其實好近嘅，真係好近。哇，今日超好天氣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而家肉包仔呢度啦 ，Hello， 我爬出嚟啊！跌死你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出嚟散步啦。Hello， 好重啊你！哇，今日超好太陽啊！我而家咧落個車推佢出嚟咧，就舒服好多啦。係啊，佢大隻咗好多啊。Yeah. Maybe 7 years old. Oh wow. Yeah. Is it female or male? Female. That's beautiful. Yeah, thanks. Yeah, here you are. 有遊客想同阿玉影相。It's beautiful. Thank you. Yeah, welcome. 睇嘅呢啲龜啊？呢啲陸龜嚟㗎，陸龜唔識游水㗎。俾佢試一下嘛。佢傻嘅，點解要做啲咁嘅嘢咧？要沖涼要浸水，但係佢唔可以游水㗎。係啊，唔得太深嘅。哦，蘇加達，蘇加達係大隻好多嘅。係啊，佢呢啲冇咁大隻嘅呢啲。他差不多7歲吧。7歲。哦。可以摸一下嗎？啊，可以可以，但你不要拍哦。是樹葉。它是草食性的嗎？它是草食的。哎呦，它的殼好漂亮哦！對對對，謝謝。你養的？對對對。幾年了？7歲了。7歲，但我養了應該4年左右。真的？對對對。它以後會不會再大？醫生說還有一點點，但是這不確定。哦，真的。對。它喜歡躲在角落是吧？其實他們都喜歡角落。真的。它一定會走，還有的都不會走吧？會走的，會走的。
然后真的很漂亮，没有照到，没有上，照，快点。那怎么办？我再来，你赶快照。他现在有8公斤了。哦，好漂亮啊！好，谢谢。花很多心血。啊，对对对。来，那他什么东西呢？你给他吃。哎呀，从那边倒过来。谢谢你。他会不会吃蚊子什么之类的？不会，但是他们也会，蚊子也会去咬他们。真的？还能动吗？可以啊，真的他们是不是一样有皮肤吗？咬到它，它不会也会痒吗？应该会吧，这个我不太清楚，但是医生说也是会咬他们的。去吧，它皮很厚哎。哇，晒死我！哦，Hello， 係啊，陸龜嚟㗎。唔係，屋企都有露台曬嘅，不過間唔中都會同佢落嚟行下。哦，養咩龜都唔緊要嘅，最緊要自己中意嘅啫。好啦，我哋一齊散步曬太陽啦，大家記得盡量同啲嚟曬下天然嘅太陽啦。咁啊，而家身材咧就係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次都見啦，拜拜。